阿仔啊，呢個世界呢，乜都係唔公平㗎啦，唯獨時間係最公平嘅。如果你成日係咁輸又唔讀運動又唔做使錢又唔節制，冇目標冇愛好冇期望，生活係唔會自己變好嘅。睇多啲書啦，賺多啲錢啦，少諗啲無謂嘢。呢個世界呢，乜都係唔公平㗎啦，唯獨時間係最公平嘅。如果你成日係咁輸又唔讀運動又唔做使錢又唔節制，冇目標冇愛好冇期望，生活係唔會自己變好嘅。睇多啲書啦，賺多啲錢啦，少諗啲無謂嘢。睇多啲書啦，賺多啲錢啦，少諗啲